大家好，歡迎收睇攝影盜龍傳，我係杜文哲。我係謝飛，未訂閱嘅朋友咧，記得撳埋個訂閱掣。最緊要撳埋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新片啦。係啊，冇錯啊！我哋嘅新片咧，成日都介紹新機啦。咁啊，近排咧都好多新機出喎。係啊，多到真係做到踢實腳啦。係啊，不過咧，即係我有聽啲朋友講啦，就覺得有一啲新機咧，嗰個性價比好低啊，唔抵買喎。喂，其實咩叫性價比咧？係咪全部相機咧都要講性價比咧？又係咯，即係到底乜嘢性、乜嘢價，點樣比先？係咁我諗可能以前我哋一路都用性價比呢樣嘢嚟衡量呢一樣嘢抵唔抵買啦。我哋買咗呢個價錢，咁我哋可以翻到幾多功能翻嚟俾我哋用咧？咁就你用呢一樣嘢嚟衡量我哋值唔值呢樣個價錢去買呢部相機咯。係啦，即係嗱，我覺得首先啦，即係點解我會有咁樣嘅朋友，佢會同我講話啲機唔抵買咧？我諗佢講嘅咧，都應該係講緊一啲即係而家咧一啲潮流啲嘅型仔啲嘅嗰啲叫做點講？我覺得應該係叫做嗜好興趣導向嗰啲機。嗜好興趣型係嘛？即係可能係嗰個價錢就出邊可能係賣到有啲貴咁樣啦，大家覺得，但係覺得係嗰個性能方面又唔值喎。可能係喂一部冇乜功能嘅相機，喂買到2部無反相機㗎咯喎，可能係。真啊，係咁所以就有啲人會覺得喂嗰啲咁嘅嗜好型嘅相機個價錢就唔值啦。咁啊，但係咧，即係嗱，咁我哋講之前都梗係要區分下，到底我哋點樣會認為一部機係叫做嗜好型嘅相機啊，定抑或係另一種專業嘅使用嘅相機啦？專業用途嘅相機啦，係啦係啦。咁專業用途嘅相機咧，即係可能係我哋平時都用得多啦。咁可能係有啲乜嘢嘅特點咧？咁我諗到一樣嘢就係，喂，係咪一定要有雙卡咧？係啦。咁起碼即係有個 backup 喺度，咁我哋做一啲做 job 嘅嘢就會穩陣啲、放心啲啦，唔會話壞咗張卡，第二張卡就都有個 backup 喺度可以交下貨咁樣啦。係啦，咁啊，其餘咧就譬如我覺得對焦啊，係咯。係，我哋又成日試㗎啦，可能係試相機都會試下佢嗰個對焦啊、追焦啊，可能係叫個主持叫 Hannah 喺個鏡頭前走嚟走去啊、閃嚟閃去啊，咁睇下追唔追到隻眼啦。係啦，係。跟住之後仲有嘅就係連拍啦。即係我覺得追焦同連拍係基本上同一樣嘢嚟㗎啦。都係而家啲相機越賣越貴，都係即係 focus 喺呢一樣嘢嘅提升啦。咁可能係以前你話影生態、影雀仔、影車咁樣嗰啲嘅相機都要用到旗艦嘅級數嘅相機先至做到。而家可能係去到中高階級都已經可以俾到20-30 frame per second 嘅連拍速度你咁樣，可以應付到啲好專業嘅拍攝題材啦。已經係啊，即係我覺得譬如。即係已經咁講啦，即係中間拆一拆個嗰個講法就係，首先就係唔係話一定你要揾食你先至會用到專業機，而係啦，可能你對於你嘅性能嘅追求嗱，譬如頭先所講啦，生態嘢嘅其實好多時候都會用到連拍啦。係啦，我嘅題材就係要咁高速，所以咧呢樣嘢雖然就唔係揾食，但我都需要一部好高性能嘅相機去配合我影我嘅興趣啊。係啊。嗱，另外咧就係，譬如你影運動啦，即係唔係個個都係專業運動攝影師㗎嘛？咁啊有啲譬如可能你幫學校啊，即係我哋之前做街坊咧，有個學生哥咁佢即係自己出錢買啲相機啦，咁幫學校影運動會，但係佢都會用專業型嘅相機嘅，甚至乎係追星啦，而家即係可能係我哋有啲演唱會啊，又或者一啲追星嘅活動，咁我哋距離個偶像個距離都好近啊，所以就而家越嚟越多即係一啲追星嘅 fans 會用啲長炮啦、大光圈啊、定焦啊，或者係變焦又好咁樣，都係即係以前都諗唔到咁專業嘅。明星嘅嘢真係咧分明分滅㗎嘛，正所謂一剎那光輝啊，好似唔係應該即係明星嘅嘢咧，即係佢係好可能突然之間出現㗎嘛，快閃你要影到嘅時候，所以嗰個追焦嘅性能都要求有一定嘅要求啦，絕對要有要求啦。所以即係影明星都唔簡單啊，即係你見到佢嗰下嘅機會係好值錢嘅，其實真係啊，可能為你嗰張演唱會飛炒翻嚟都唔知幾千蚊咁樣，又或者我要等佢幾日先見到。可能你知道佢某一個活動，跟住之後你係要喺後台去臨走嘅時候插佢幾張咁樣，係好值錢啊呢個機會。真係，所以即係相比起器材嘅價值嚟講咧，咁都唔算話好貴㗎啦。係影多幾次都值回票價。都係啊。嗱咁其實咧就係頭先講到，譬如嗰啲咧啲 fans 啊，或者係即係譬如影生態嘅朋友咧，其實佢仲有一樣嘢都好需要，就係嗰個
全天候嘅性能啦。啊，都係啊！咁我哋真係唔會話好天先影噶嘛，有時啲嘢，即係影追星嗰啲，可能係喂落雨我都要照攞部相機出嚟㗎，唔係話落雨我收埋我攞部電話出嚟影下先咁樣樣，即係可能都或者甚至乎係其實有時我哋去旅行都要一個希望有個全天候嘅機身，就冇咁容易入水，或者即係喺落雨用起上嚟就唔會話咁驚咯。咁啊係啊，即係你有時去旅行嘅話，你都係玩得激啲啊，或者激咩流啊、激流啊咁嗰啲咧，咁你又想攞到啲，其實不過即係當然好少嘅，即係你嗰個興趣係大到你玩緊激流嘅時候，你都想攞啲相出嚟影。你知玩激流危險㗎嘛，隨時可能撞爆你個鏡頭咁樣。但係以往呢類即係全天候性能嘅機咧，都係一啲即係專業 level 嘅機身咧，先至會有呢個功能喺度。咁而家可能係玩得專業少少嘅，都希望有一個全天候機身喺度啦，係嘛？係咯，未必一定係話要職業嘅攝影師先至有呢一個要求啦。係啦，咁啊當然啦，即係除咗即係而家除咗係影相之外啦，咁專業機亦都係一啲拍片規格上面啦，亦都好強勁啦，可能去到6K 啊、8K 啊咁樣。影到 RAW 啊嗰啲已經係即係中高階已經係做到啦。係啦，Log 啊、RAW 啊嗰啲。係啦。另一方面都好強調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嗰個操作方面咧，對於即係專業攝影師又好，又或者係一啲發燒級嘅攝影愛好者都好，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嚟嘅。係，即係有一種叫做人機合一嘅感覺啊。係啦，冇錯啦。我要影嘅相，要突然間要轉一啲 setting，我即係冇理由慢慢入 menu，慢慢撳慢慢揾㗎。最好嗰啲掣係我一摸上手咧，已經係唔使睇，已經係知道撳到㗎啦，已經係啊，即係慢慢研究咯。我自己覺得咧，即係我用過咁多機，我覺得 Nikon 俾我嘅感覺係最 good feel 啊！即係一撳一擰，哇！即刻轉咗另一個功能咧，所以我好中意佢嘅機身設計嘅。佢都機就特點就係啲掣就特別多同埋就手啦，操作都特別靈活啦。咁但係即係另一方面嘅取捨就係機身唔會話做到好細部咁樣啦。始終佢會俾個好大嘅 hand grip 你係即係揸手會係穩陣啲啊。係啦，即係當然啦，即係嗱啱啱就講到即係可能會係大部啲，好揸手啲。咁其實相對嚟講咧，即係頭先所講嘅。叫做愛好者啊，嗜好機係啦，咁咧佢哋最大嘅特點就係一定係便攜性先啦。咁相對上就係呢啲嗜好嘅機就細部啲，但係就調翻轉，可能係犧牲咗一啲即係操作上面嘅嘢，又或者係嗰個 hand grip 就唔會話好大部，好大個 hand grip 啦。係啊，你望落去就唔會話係專業方方形形啲嘅通常，因為方方形形啲嘅係啦。係啊，嚿磚咁樣，係啦，即係同埋咧，即係另外一個就係咧，即係講起一嚿磚就係會係一種叫做文青風味啲嘅，都係好籠統嘅，我又覺得文青係啦。咁專業機就好少話做到文青風格啦。有一個例外嘅就係近排試嗰部 OM3啦，即係唔知點解一部文青樣嘅機咧做到有40格嘅連拍俾你，係一個例外嚟嘅。係啦，即係係咯 OM 嗰啲機就係特別啲嘅，都要揾啲方法嚟搶翻市場。呢啲叫做嗜好機裏面啦，仲有就係叫做會係顯到個性品味嘅。係。咁嗰個個性化方面咧，就真係起碼個樣望落去就特別少少啦，可能係復古啲啦，文青少少啦，又或者係專業機唔會俾到你嘅嘢咯。嗱，反 mon 咧而家即係起碼唔反都有揭，係啦。咁但係咧而家啲文青機咧，隨時真係可以冇反 mon。係啦，又係另一種取捨啦，呢樣嘢。係啊，真係啊。係啦，因為佢哋要特別啊嘛。咁因為特別嘅話，就係要犧牲咗一啲嘢，即係唔會話樣樣嘢都有咯。咁佢一定係有啲嘢係冇咗先特別。可能越精簡就越特別都未定。係啦，係啦。即係晏啲會同你再講。係啦，即係有啲機咧真係好特別，即係好值得去即係專係講下佢哋嘅。係啦，冇錯啦。係啦，咁同埋咧仲有。即係我覺得呢個嗜好機咧，仲有嗰個叫做裝飾用途啦，係啦，係啦，咁一個有實際用途嘅裝飾品啦，可以話係。絕對係。我哋可能即係女仔拎個手袋就個作用係擺嘢嘅啫，但係我有一部相機，除咗話顯示到我一個獨特嘅品味之外，仲可以影到相喎。係啦，即係好似帶啲靚相喎，靚錶咁樣，除咗睇到時間之外，仲係裝飾嚟嘅。即係其實都係同樣嘅嘢嚟嘅。係啦，係啦。
咁所以咧，其實我諗啊，即係嗜好機同埋專業機，大家追求嘅方向都好唔同嘅。係啦，一個就追求一個好實際嘅用途，目標導向嘅，影到就影到，影唔到就影唔到，有 RAW 就有 RAW，冇 RAW 嘅話就可能個 dynamic range 會爭少少啦，我拍片嗰陣時。係啊係啊。咁但係調翻轉，可能係我一啲嗜好嘅機嗰方面，我有啲嘢可能係俾唔到你嘅冇所謂，我咪就佢咯。我係最緊要我顯示到我獨特品味呢一樣嘢係優先過我做其他所有嘢。係啦，即係所以咧咁樣講就話啦，專業機係喺個性能上面咧做導向嘅，咁而呢個嗜好機咧就係喺呢個自我價值上面咧做一個自我價值滿足上面啦做一個導向嘅。都可以係咁樣講啦，都未必係好兩極化咁樣分嘅，但係就有啲地方會 overlap 咗都未定，都係嘅，可以同大家講下嘅。係啦，即係起碼咧，我哋呢一度咧都知道大家講緊嘅性價比嘅性同埋性價比嘅價係講緊乜嘢先啊嘛。係啦，冇錯啦。喂，咁其實咁講啦，即係市場上而家咁多嗰啲嗜好機出嚟啦，喂，其實你覺唔覺得係啲廠商咧為咗 cap 水啊，即係因為想收割你哋班用家嘅錢，所以先出咁多呢啲機啦。嗱，咁對於相機廠商嚟講，咁當然希望佢哋係希望將佢哋嗰個用家嘅群組咧就擴展得越嚟越多越好啦，係嘛？即係應該係普羅大眾都會買，咁佢就可以即係提高個盈利能力啦。係咯，即係簡單嚟講揾錢啦。咁冇一間商業機構唔揾錢嘅。咁啊係，真係啊。係。即係冇理由佢除非佢嗰個即係打正名號就我係推廣攝影文化。咁所以我個慈善團體嚟㗎咯，係咯，可以真係。但係其實推廣攝影文化都冇話唔可以賺錢㗎嘛。都係。但係即係相機廠商嚟講，佢哋嘅目標又或者個理念都係希望係即係擴大佢哋個用戶群組，即係擴大佢哋潛在嘅客戶啊。所以嗰個普羅大眾嘅需求，佢哋係有必要去照顧到嘅。其實係。你咁講法，即係話其實係根本係個市場需求。所以先令到相機廠商出咁多呢啲機，係啦。只不過係即係而家我哋平時可能玩緊嗰啲專業相機啊，或者性價比好高嗰啲相機咧，嗰個目標客戶群咧，其實就比較窄少少啦。即係可能係我哋呢啲好認真嘅攝影愛好者啊，又或者係即係啲專業嘅攝影師會用到啦。咁我哋即係不嬲都喺呢個圈子裏邊嘅。但係調翻轉佢哋咁啱出到一啲玩樂性係比較高啲嘅相機，又或者係佢哋係嗰個趣味性或者一個外形，又或者係個形象係好突然間係搣到一個普羅大眾需求嘅相機，嗰個群組去爆發出嚟啊！係爆發咗出嚟啊！係啦，嗰個圈子突然間爆得好大，其實係個需求突然間就大咗好多。係啦，其實就係由本身唔買相機嘅人就變咗買相機。係，所以變咗係多咗好多。佢哋唔係唔買相機嘅，我諗係即係佢哋冇興趣買一啲即係好專業嘅相機咁解啫。但係佢哋對於呢一類好有個性嘅相機咧，就個需求都好大嘅。可能係覺得喂萬幾蚊就萬幾蚊咯，係咯，我可能貴買貴賣。咁佢哋覺得呢一樣嘢係當係一個 luxury 嘅產品咁樣去看待佢啦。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啊？即係佢嗰個，因為佢嗰個性能上面咧，即係真係差啲㗎嘛。咁你知啦，我哋一路睇相機嘅話，其實都係睇緊佢有幾多功能，我俾幾多錢。調翻轉，可能係嗰個嗰啲叫做嗜好機咧，咁都可以講性價比嘅。不過就唔係我哋講嗰個性能嗰個性，即係唔係講純粹係追焦連拍啊嗰啲嘢。即係呢一部分都有嘅。即係含有喺度嘅，但係就嗰個部分就呢一部分就會係佔個比例就會少啲咁樣樣咯。咁佢仲有啲咩性能咧？係咯，即係佢個性喺邊度咧？可能係嗰個獨特性啦，即係第二啲機俾唔到你係可能係 GR3咁樣就真係得 GR 嘅啫。咁我延續翻以前 GR21嗰個經典咁樣一路都係咁上下嘅操作理念。係，同埋真係到而家都好似冇咁細部嘅便攝機喺度。即係呢個就係佢嘅獨特性咯。咁另外一方面就可能個性啦，係咯，或者係一啲保值嘅能力啦。咁我覺得個性上面咧，即係最近有一部 BF 咧，我都好想咁講。都係啊，其實佢可能係好有個性啦，但係就好明顯係好多嘢，大家一睇就知道冇咗啦。
冇反芒啦，係啦，冇反芒冇掣啦，好少掣啦，係啦，冇個插卡啦，單滾輪啦，係咯，你話啦，即係頭先雙卡啊，你連插卡都冇啦，內置卡啦，係啦，冇 EVF 啦，冇 hot shoe 啦，好多嘢都你一睇就知冇嘅，但係好有個性，好有話題呢一樣嘢，拎出嚟就一定係惹人注目嘅。呢一個就係佢嗰個獨特性啦。都係嘅，即係呢個嗰個價值，即係呢部機你一攞出嚟嗰個價值就係我自己有啲即係點講咧，有風啊，哇，有背景音樂咁啊攞出嚟。好多人可能買幾皮一部徠卡都係即係追求呢一樣嘢咯，可能係有部分係追求呢一樣嘢咯。係啦，即係如果你講起徠卡，有部分係 please 係自己嘅，當然都係。係啦，即係我都想係會唔會可以用徠卡作為一個例子去講下，到底嗰個性價比個價值係喺邊度咧？係啦，佢追求嗰樣嘢就唔係話追焦啊、連拍啊嗰樣嘢。絕對冇啦。係啦，但係佢哋有另一種價值喺度嘅，即係當然可能係而家可能幾萬一部機身，幾萬蚊一部嘅新機係為咗咩咧？係可以完美咁樣去演繹翻佢以前嗰個經典嘅鏡頭啊。即係可能係我哋以前係即係有啲七妹啊、八妹啊嗰啲係嘛，即係係咯3 F2啊嗰類咁嘅鏡頭，咁佢係而家做唔翻即係嗰陣時嘅效果，可能係即係嗰種鏡頭就未必係完美嗰個年代，但係有佢嘅缺陷係都係佢嘅特點咯。即係有一啲 flare 喺度，可能係又或者佢嘅散景係好特別。嗱，咁嗰啲又有歷史價值啦，嗰啲就咁。但係譬如假設你話而家徠卡出部新嘅機身，即係如果咁講法，就即係話佢係其實照顧一啲叫做即係嗱，當然一方面照顧到老用家，另一方面就係即係都要 update 翻，即係追翻上而家嗰個時代步伐。當然個 sensor 係追求翻而家嘅步伐嘅，但係如果譬如話，佢哋都要保留翻佢哋嗰個傳統，就係話嗰個 M 1嘅鏡頭個連動性好高啦。喂，手動鏡頭可以係detect 到佢個焦距啦，detect 到佢嗰個對焦啦，係嘛？即係呢一樣嘢，即係 detect 到光圈啦，咁樣嗰啲嘢。咁呢樣嘢都係即係要結合翻傳統嗰個操作同埋現代嗰個科技喺裏邊咁樣樣咯。呢樣嘢都係。即係得佢做到嘅獨特性咯，因為咁多嘅經典嘅 M 1鏡頭喺度，我而家要用現代嘅科技去重新係使用翻佢啊！咁又係，即係咧，譬如佢而家即係就算 M 1嗰啲機啦，咁其實佢個重量都唔輕啊嘛，係啊，淨係我覺得鏡頭輕啦，鏡頭輕咯，係咯，隻鏡頭係好輕，係咯。咁當然啦，即係我把玩起一支徠卡嘅35.4嗰啲咁計啦，咁我都覺得。都好犀利嘅，即係因為你而家都冇一支咁細嘅鏡頭有咁高質素嘅，係又係得佢做到咯，呢個獨特性喺度咯。我為咗係用得翻，即係可以好原汁原味咁用得翻呢啲鏡頭，我願意花咁高代價去買一個機身去做一個聯動嘅操作嘅手動去做翻操作，嗰個黃斑點對焦，我對焦唔係話十全十美咁準都好，我覺得呢一個追求就係追求嗰個感覺咯。係啦，嗱，你呢個感覺咧，我又覺得咧，再俾你繼續講落去咧，再俾你講落去咧，我驚大家都已經係即係聽到一頭霧水啦。但係反而如果咁計嘅話，應該喺另一方面咧，就係佢嗰個保值能力，因為咧，我會覺得係嗰個點講咧，佢本身嗰部機嘅價值咧，可能你或者嗰啲鏡頭咧，你喺若干年之後咧，你係同一啲叫做頂級性能機咧，嗰個跌幅啊，或者佢哋嗰個價值咧，個二手價咧，其實都爭好遠嘅喎。都係嘅，譬如徠卡一部10幾年嘅 M240咁樣，我當年試過，原來而家都仲值係2萬蚊到咁樣樣個二手價，即係當年係幾萬蚊咁樣啦，係咯，即係可能你話當年買部高階嘅或者係專業級嘅單反相機，可能而家應該都唔值2萬蚊㗎啦。嗰個年代邊部冇一部啊？係應該咁講，真係老實講喎，你而家幾萬蚊嘅專業機，係啦，你冇一部專業機，當年你買落係幾萬蚊嘅專業機，而家可以過到1萬，你過到1萬你要嚟揾我。係啦，即係佢有佢嘅保值嘅價值喺度啦，即係佢因為唔係佢嗰個性能唔會被時代淘汰啊嘛，即係不嬲都唔高。係，即係嗰個即係追焦啊、連拍啊，即係不嬲都唔係追求呢樣嘢，所以佢唔會被時代淘汰咯。都係嘅。咁樣你咁講法，其實咧我都覺得有一點就係就係關於性價比嘅嘢咧。其實去到最頂級嘅機咧，其實佢哋嘅性價比都係低嘅喎。係啦，
因為你知啦，即係你譬如普通中階機咁樣啦，佢哋已經可以做到嘢啦，開到工啦。咁可能有啲叫做有10幾張連拍咧都夠用啦。但係如果你可能一升到去20張連拍咧，即係以前咁計啦。咁其實你俾嘅價錢咧就貴咗，可能貴咗1倍啊咁樣成。咁所以相對嚟講，你以咁樣除翻開咧，其實性價比亦都唔算好高。係啦，即係當然係唔同級數嘅機，我哋用佢哋嗰個級數嘅標準嚟衡量啦。咁可能我哋旗艦級嘅機，咁就用旗艦級數嘅。喂，我哋做唔做到個最極端嗰樣嘢？嗰一樣嘢咧，係啦，影雀仔或者影一啲運動員，咁佢係俾到啲乜嘢我哋咧？係用佢哋嗰個標準嚟衡量嘅，即係唔係話用中階機咁樣。喂，我1萬蚊影到20格咁樣，5萬蚊去影到100格咁樣，都係嘅，可能係，都係真喎，係咯，5萬蚊都係喎，係每秒82格連拍咁樣係有喎，真。咁都有呢啲咁樣嘅嘢喺度嘅，但係即係有時有啲嘢未必成正比，但係因為得佢係可以做到啊嘛。係啊，即係你攻頂一定唔成正比嘅。係啊，攻頂係咯，因為佢得佢就做到，咁個廠商開幾多，咁都冇得選擇㗎啦。係咯，即係你可以選擇唔選擇咯。係選擇唔揀啦，揀翻我都係即係退而求其次咯，去揀。係啊，咁但係咧，即係我又覺得咁樣計啦，即係嗱咁叫。其實一啲叫做玩樂機咧，我突然間諗到佢嗰個性價比係喺邊度啊？係咩？喺邊度咧？即係咧嗱，因為一部玩樂機咧，即係叫做嗜好機啦。咁啊，你靚仔啊、小巧啊，你就自然多帶出街影相。即係你多帶出街影相，總之你會用到佢咧。咁其實就比起你收喺防潮箱裏面供奉咧，嗰個性價比就高好多㗎啦。呢樣嘢係另一種嘅講法啦，性價比嘅講法啦，因為我都覺得係嘅。個使用率啊，係啊，成日拎出到街嘅先至係一部高性價比嘅相機咁樣樣啦。如果譬如話我買咗好多支大炮喺度，都唔成日用嘅，咁可能係真係性價比又唔係話好高啦。係啊，真係，即係唔知大家對於即係而家嘅相機啊，或者自己有啲咩心頭好嘅相機咧，就會覺得喂好似有啲貴，但係到而家買翻又覺得其實用落又覺得抵嘅咧。咁啊，不妨喺下面留言咧，同我哋一齊分享下喎。係啦，今集就講到咁上下先啦。好啦，下集再見啦，拜拜。